喂，阿媽，我啱啱撞到人哋架車啊！我而家用緊佢電話打俾你，你可唔可以即刻幫我賠1萬蚊俾佢啊？吓？阿仔一早就揸車返工，唔通真係出咗意外？喂，阿仔啊，媽咪啊，你係咪撞咗人哋架車啊？咩撞咗人哋架車啊？我喺公司喎。哦，咁冇事就好啦，拜拜。哼，又係詐騙電話。唉，個仔喺邊度，打個電話俾佢咪知咯。各位老友記，收到任何自稱係你嘅親友提出借錢啦，或者要求匯款啦，一定要提高警覺，保持鎮定，停一停，諗一諗，用自己嘅電話打返俾親人問清楚先。懷疑受騙即打防騙易熱線18222查詢，記住裝埋防騙視伏 App， 查清楚啊！